好啦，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一間喺位於中山嘅中山一路啊嘅一間水療啦，就叫做海銀匯娛樂會所啊。咁啊有男賓啦，有女賓，有乾蒸，有濕蒸嘅。佢嘅右手邊就係佢嘅喜來登酒店啊。佢喺只喜來登酒店嘅隔離嘅啫，面對住喜來登嘅左手邊咧，就係呢間叫做海銀匯娛樂會所。佢係好抵嘅，169咧就有45分鐘噶啦，咁啊279咧就係有呢個90分鐘會包一份嘢食啊，4揀1啦，插背啊、按腳啊同埋呢個按頭肩頸咧4揀1咁樣嘅。279嗰個咧就係有埋瞓喺度全身按摩啦，咁然後呢個169咧就係冇全身按摩嘅。咁啊依家帶大家入去睇下啦，咁啊首先喺呢度行上去啦，咁喺門口咧都有啲價錢牌寫晒喺度噶啦，咁啊入嚟咧，咁啊轉左啦，有2部電梯嘅，咁啊撳 lift 啦，咁入到嚟咧就見到啦，寫住5樓海銀匯水療嘅。咁而家上到嚟5樓咧，就見到啦，寫住海銀匯水療會館嘅。咁咧就一嚟到左邊咧，佢有個好有特色嘅呢個瀑布喎，咁啊俾大家睇下。咁呢度仲有個停車碼咧，我問過啊，佢係可以24小時免費停車嘅。咁然後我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個男賓嘅環境係點樣啦。咁依家嚟到男賓咧，俾大家睇下佢嘅更衣室嘅環境啦。咁我一見入到嚟咧，都見到好多櫃嘅。咁好特別就係呢度咧，佢有得擦鞋嘅，即係呢個擦皮鞋都係10蚊嘅啫。啲櫃都係好多嘅，咁好特別嘅喎。呢度見到有啲紅色嘅手牌咧，佢就係充會員咧就有呢個 VIP 嘅服務。咁一般攞嗰啲就係黃色手牌，呢度呢啲咧就係紅色手牌。咁啊充1晚咧送1000，咁啊擺晒啲手牌喺度。咁咧每次嚟咧係入嚟更衣室先攞手牌。咁有興趣師兄大家就可以試下呢個服務。咁呢度就係佢哋嘅沖涼房啦。咁啊，一共咧佢有10格嘅，都係咁樣有鏡俾你照，有洗面奶啊、個人奶㗎啦。咁呢度仲有個插背房啦，佢就係99蚊咧，就又插半個鐘嘅。咁啊呢度咧仲有個水池啊，咁個水池咧都幾大。咁啊有暖水池啦，同埋呢個冷水池嘅。咁呢度咧就佢哋個更衣室個飲品櫃啦，咁啊〜好特別嘅就係有呢個益生菌豆奶啦，同埋呢個支裝嘅可樂，細細支。咁呢度咧仲有個雪糕櫃，咁都係飲食啦。咁佢呢度咧仲有個乾蒸房，咁啊都好大下嘅入邊，跟住個溫度咧都幾高嘅。另外呢度咧係有個濕蒸房嘅，咁呢度有佢嗰個價目表啊，咁啊略略俾各位師兄睇啦。咁仲有佢哋嘅特色項目啊，中醫理療啦、足療啦，同埋呢個彩儀、肩頸保養嘅，都好特別喎。佢呢個更衣室入邊有個理髮室啦，咁啊入邊環境就係咁啦。另外加79蚊咧，就可以幫你剪埋頭髮啦。呢度就係佢哋嘅公司衫啦，就係免費嘅，一次性係15蚊一套。咁我而家入去女賓部睇下。歡迎光臨，呢邊請。謝謝。跟住呢度都有好多個櫃，即係環境都好新淨喎。跟住有坐廁嘅，哇！呢度仲有乾蒸喎。都係好新淨嘅，同埋呢個應該係擦背房間。入到嚟呢度呢，都有2張凳同台可以坐翻，跟住仲有呢啲好特別嘅湯。跟住女賓部呢度都好大啊，仲有啲可以浸嘅缸啦，浴缸有2個，全部都好新淨。跟住仲有啲毛巾嘅消毒櫃。呢個女賓呢，居然入邊仲有呢個
按腳同埋一間床嘅咁樣嘅房咯，即係其他地方係見唔到女賓部係會有呢啲房。跟住而家睇下嗰邊浴室啦、沖涼嘅地方啦，咁都係有花灑。呢度呢就係有好多個 lock 架，跟住呢度仲有 sofa 可以坐，可以飲茶。餐廳區域。咁佢而家嗰個169咧，嗰個套餐咧，佢係包埋咧，就係呢度個餐單咧，所有嘢啊嘅第一份咧都係免費嘅，即係譬如你可以嗌個煲仔飯啦，跟住配個青菜配雙蛋咁樣嘅。總之呢度所有嘢嘅第一樣都係免費啦。咁然後第二份先要加錢，咁第二份都係26蚊嘅講緊。咁啊可以配呢個雙蛋啦，同埋嗰個生菜。另外呢度水果啊，呢度咧都有嘢食嘅，咁係自助嘅模式啦。呢度仲有呢個咖喱魚蛋，呢個花生啦，同埋呢個粟米。咁啊，仲有呢個豬腳薑嘅，跟住之後有呢個茶葉蛋啦。咁啊，仲有呢個紅薯啦，同埋呢個雞腳，都係任食嘅。咁佢隔離咧，仲有呢個支裝嘅可口可樂，細支嘅支裝嘅可口可樂，都係免費嘅。咁呢度呢，係我哋今日揀咗2個套餐入邊呢，有配嘅飯，咁可以揀呢個臘味煲仔飯啦，咁啊揀咗呢個豉椒排骨，同埋跟咗雙蛋，咁呢仲可以揀水蛋嘅，同埋白灼菜心、白灼生菜。咁今日嘅湯呢係蓮藕湯嚟嘅，都好好飲噶。同埋套餐呢，送咗鮮榨果汁呢，有呢個紅蘿蔔汁同埋橙汁減翻。咁佢呢度呢係有2個大堂嘅休息室嘅。咁呢個大堂休息室呢係可以食煙嘅。咁啊環境略略就係咁啦。入嚟呢都聞到陣好清新嘅香味嘅。無煙區嘅大堂啊。咁啊，同隔離嗰個吸煙區嘅裝修風格有少少唔一樣啊！呢邊咧都有香味嘅。咁呢度咧按摩房間啦，咁啊中泰啊香薰推油啊，咁啊嘅風格就係咁啦。呢度係純綠色按摩嘅，咁啊都裝修得幾靚嘅。咁啊再帶大家睇下佢嘅廁所嘅環境啦。有馬桶㗎，兩邊都有馬桶嘅。咁啊之後咧有呢個尿兜啦，咁啊都幾大幾舒服嘅。佢哋個廁所嘅環境啊。咁啊中山呢個喜來登嘅酒店咧嘅呢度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今日去過嘅嗰一間海銀匯娛樂會所啦。